Hello A Circle Magazine 嘅讀者大家好，我係 Mirror 嘅 Frankie。是日戀愛呢首歌呢，係講關於一個男主角佢有視障問題啦，佢係色盲嘅。咁佢喺成長同生活上呢，都受到好多唔方便，令到佢好自卑。咁佢呢個自卑又擺咗去愛情觀嗰度。當佢知道佢嘅色盲要變成永久失明嗰陣呢，咁佢就覺得自己係累到女主角，好似累人累物咁樣，咁就覺得自己冇乜價值。咁不如就放手，就有得個女主角自己一個可能更加幸福都未定咁嘅一個故事啦，即係一個犧牲自己去成全人哋嘅一個故事。兩次我都有同 Oscar 講過首歌大概想有啲乜嘢。上一次就都好明確嘅，真係皮師傅想話俾人聽，我都想做自己嘢。咁希望大家都想睇到一個我自己，即係做自己嘢嘅自己啦。咁今次是日戀愛呢首歌，我就淨係同 Oscar 講咗一啲好，我自己喺聽首歌有腦海入邊一啲好震撼性嘅畫面啦，係一啲好悲情啊、好慘情啊，好似人哋睇一啲台劇、韓劇、even 港劇都有一啲好 classic 喺人群之中跪喺度啊，有喊啊，可能有落雨啊。嚎哭啊嘅一啲畫面，咁佢就好好就幫我整合咗我啲畫面，就將佢串埋咗成為一個故事啊！咁即係話，其實你頭先提到嘅色盲男主角嘅故仔，會唔會本身都喺呢一堆畫面出現？哦，色盲男主角呢一個設定呢，就係阿恒仔導演俾出嚟嘅。咁恒仔導演就將好好啊，我覺得佢用一個色盲嘅人士去做呢件事，因為色盲嘅人士係視覺上已經好唔方便啦。佢嘅職業係一個調音師，所以佢因為視覺佢嘅唔方便，佢嘅工作同埋佢嘅喜愛嘅都係一啲聽力嘅嘢，佢可以完全掌控到嘅嘢。咁到咗最尾都係冇辦法啦，都係醫唔返就永久失明啦。首先要多謝恒仔，佢寫咗個咁好嘅故仔啦，同埋佢所有嘅分鏡嘅安排都安排得好好。佢係有一啲揭尾嘅形式話俾大家聽，原來男主角係有色盲嘅，即係有視障嘅問題嘅。咁其實如果睇完一次呢個 MV 之後，你再睇多次呢，其實喺開頭或者中段呢，男主角都做咗好多嘢，有啲 hints 去話俾人聽，其實嗰個位其實原來我睇唔到，但係周圍嘅人係冇嘢㗎嘛，周圍嘅人係覺得冇問題，但係只不過係男主角有視障問題，所以覺得有唔方便，有睇唔到，有困難嘅地方。咁再睇多次就會睇到好多呢啲細位。點解佢睇畫展會唔知睇緊啲乜啊？點解佢望住廁所道門唔知道入邊有冇人啊？呢啲細微嘅嘢都好反映到其實視障人士喺呢個世界上有幾唔方便啦，或者呢個世界上係可以做多幾多嘢可以令到視障嘅人士都方便啲。咁到最尾男主角真係失明啦，佢要揸住支拐杖去幫佢行路。咁我做呢一段戲嗰陣，我自己 feel 到嘅就係，當視覺真係冇咗嘅時候，用聽力去感受到，同埋自己身體嘅觸感去感受到好多身體周圍平時自己感受唔到嘅嘢。拍之前，因為喺馬路邊啊，拍之前呢，真係 roll 機之前，後邊啱啱有架求其一架應該係的士咁樣經過嗰陣，我已經係覺得自己係睇唔到嘢㗎啦。我係好 feel 到架車喺邊度嚟，同我有幾近，喺邊個位，跟住走咗，嗰個感覺係好強烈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另一個體會咯。原來視障人士佢嘅世界，其他感官原來係幾咁被放大，即係俾自己放大咗。even 唔止係聽力或者係觸感，可能連周圍嘅人嘅語言，可能講兩句，佢自己心入邊都好敏感，都好感受好大。
真係要做出嚟嗰個困難，我相信係因為拍攝嘅時間實在太緊絀啦。咁所以就好多時候，呢個 shot 搞掂，下一個即刻嚟，快啲 set， 5分鐘即刻要做，跟住再 set 完之後呢，其實都係緊接到我爆發嗰場。咁所以其實嗰個難度係個時間上真係要好快去入到男主角呢個角色去做呢個情緒嘅抒發嗰場戲咯。我過往學琴都好耐之前啦，所以而家係你叫我彈一個 chord 咧，我都好生手咁樣去彈。咁所以再接觸翻個琴咧，我覺得係有一份親切感喺度嘅，因為真係好耐都冇掂過一個琴啦。咁而且唔係掂咁簡單。當時拍嗰陣仲阿恒仔導演揾咗一個真係調音師，佢去教我點樣去拆開一個鋼琴，點樣去調音啦，真係調音，有個手把喺度調嗰個音。我細個係學完鋼琴啦，之後就大個再次接觸翻，我仲可以拆開入邊，我覺得係一個好得意嘅事。原來一直見到同埋一直接觸嘅嘢入邊，原來係咁樣嘅咁樣。咁所以都幾好啊！呢個 MV 拍得幾好，我都好多嘢經歷咗，有袋得落袋。現實中係有㗎，不過個情節上有啲搞笑。請分享。我哋耐唔耐都好想食一啲煎炸嘢嘅，尤其是有時咧工作真係非常之忙。真係忙到每日都有嘢做啦，可能咁啱聽日仲要 show 添啦，咁嗰下真係捱咗咁耐，不如就真係放肆一日啦，咁去食啲煎炸嘢啦，跟住唔得啦，聽日要唱 live 啊，咁就個心情就同呢個歌詞一樣，對啲食物講要放棄對你死心塌地，如若令你憎我半生，對不起我食唔到。見到你 IG 分享咗一個是日戀愛嘅一個日程表啦，咁如果你真係可以咧，係冇包袱咁樣是日談一場戀愛，你最想喺呢一日做啲乜嘢呢？我最想呢日做啲乜嘢？如果真係可以俾我話晒事嘅話呢，我係想一齊去學一啲大家未學過嘅嘢嘅，即係可能係一啲畫下畫啊，或者係做下陶瓷啊。因為我覺得兩個人去相處，如果嗰個媒介係一樣藝術嚟嘅話呢，大家都會睇到大家嘅品格、修養、內在都睇到晒嘅。我覺得藝術呢樣嘢，如果係拍拖做嘅話，就係一覽無遺㗎啦。俾你睇晒㗎啦，更加了解到個人係點樣咯。你睇畫展，你問佢，你覺得呢幅畫係點啊？你唔會淨係話，幅畫，好多色咯，你唔會咁樣㗎嘛。你會係講一啲自己心入邊嘅感受。咁嗰啲就真係平時傾偈好難會觸及到嘅部分咯。咁會唔會安排食煎炸嘢？安排食煎炸嘢，咁要睇我工作日程係點啦，即係唔係戀愛日程，要睇埋工作日程。咁如果允許嘅就冇問題嘅。